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大家下午好啊！接住上期嘅內容呢，我哋喺呢一個叫做昌華大街行翻出嚟之後呢，我哋而家翻嚟呢一個叫做多寶路啊嘛。好啦，咁呢我諗住呢唔好浪費啊，今日好天氣，咁呢就諗住喺呢邊呢沿住呢一個龍津西路行一行啊，因為呢對面呢有個牌啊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嗱。對面寫住咩啊？對面寫住咧呢度叫老字號一條街啊！咁啊，等我嚟探究一下，到底係咪真係咁巴閉啦？好啦，咁啊出發啊！呢度叫龍津西路啊，可以俾大家睇一睇。其實龍津西路好長嘅，不過咧呢一段仔咧，可能咧基本上都係一啲騎樓建築為主啊，所以咧亦都可以睇下佢到底有啲咩老字號。時間咧嚟到咗接近5點鐘啦，22度嘅天氣。好啦，出發。嗱，天氣嘅反覆啊，所以大家咧，如果最近要翻嚟廣州旅遊啊，自己要準備好一啲薄薄地嘅外套啊。我見對面其實騎樓下邊咧做生意咧。賣鞋啊、賣電腦啊都有。呢邊呢，其實都係啲好普通嘅嘢啫，點解會話係老字號一條街呢？嗱，睇下呢個騎樓。攞啲8蚊就直接打咯，係咪？我哋轉入嚟啲巷仔去睇下先，一陣間就出翻去啊！哦，嗱，呢度啲大屋係咁樣嘅。呢個叫咩？興華美食。哦，做蒸飯嘅喎，唔係好貴啊，10零蚊一兜 ，OK 喎，都幾香。不過我自己唔係好中意食蒸飯。哇！我哋睇呢度幾靚。嗱，呢個
龍津西路咧，確實會有比較多嘅咧，都係啲騎樓為主嘅。是不是？呢度有介紹。其中有一個叫龍津西路33號富興大押舊址，正面係2根仿外奧尼柱式嘅方柱，支撐半圓形拱門。哇！喺方圓有道啊 ！OK， 好，行上去睇下先。哇！而家仲有啲專門賣粉麵㗎，嗱有河粉啦、腐竹啦、雲吞皮啦、米粉啦、麵啦。呢啲食雜店咧，其實而家喺廣州咧越嚟越少㗎啦，因為咧好多都俾啲大嘅超市啊，嗰啲網上買嘅，譬如我哋嗰啲咩盒馬生鮮啊，咁咧就慢慢都取替咗佢哋啦。好啦，啱先所講嘅應該就係呢度啊。哦，未喺呢度，喺前面啦。啊，呢度望出去逢源正街好靚啊！有啲人話呢度咧叫西關大閘門，咁咧可能我要過對面咧先影得俾大家睇到嚇。呢度裏邊咧有一個基督教嘅十普堂咯。哦，係啊，講嘅係呢度。然之後咧，呢度有個叫三連直街嚇，咁其實呢個通出去咧，佢係同荔枝灣涌咧係相連㗎。哇！呢度好靚啊！一陣間我哋都行過去行下先。其實都幾建議大家，如果咧即係有時間咧，翻到嚟呢邊行一行啦，寶源路啊、龍津西呢邊咧，其實都好有意思。呢個咧又係富興大押啊，就係啱先嗰個介紹裏邊寫到嘅，而家咧翻新咗，變咗一間茶居。
嗱，好啦，咁我哋行完啦，咁就要轉翻入嚟寶源路，又帶大家睇下寶源路呢邊呢，應該會更加靚、更加精彩啊！不過呢，佢就係以舊嘅一啲西關民居為主啦，即係冇咁多騎樓啦啊！但係其實都唔妨礙佢呢成為我哋話喺西關呢邊呢一個寶藏位置啊，完全唔妨礙佢，因為呢，佢確實有好多呢啲非常之靚嘅西關大屋。这个睡觉点儿你拉睡觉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經過咗一段呢，好靚嘅一啲連排西關大屋啦。咁啊，去翻前面睇睇，繼續行落去啊，觀察一下呢邊仲有啲咩變化。因為咧，我之前記得呢度咧，係整得比較厲害啊，即係我講整路啊，條路挖到爛晒。而家咧睇嚟整翻好啦。前面呢個位置呢棟樓咧，又係一棟網紅樓嚟嘅。咁啊，俾個特寫俾大家睇下啦嚇。
嗱咁啊，據說呢個樓咧比較複合啊，下邊咧係咖啡廳商店啦，樓上咧好似咧係一個民宿嚟㗎，比較有趣。咁啊，算係呢邊咧為數唔多嘅叫做舊改項目裏邊咧，將佢活化得比較好嘅一個案例啊。所以咧，其實呢個位置咧，我睇下嘗試可唔可以影張相先。好啦，舉起相機嗰刻咧，先發現自己原來咧帶嘅相機咧鏡頭唔夠廣啊，所以影唔晒，可惜咗啲啊。OK， 呢度咧有間叫寶源1號，應該係啲街坊飯堂啊。我睇下，哇！真係唔係好貴嘅啫噃，價錢都還算可以喎。28蚊隻紅燒乳鴿，38蚊深井燒鵝，抵食啊！環境都唔差喎，幾靚。好啦，基本上咧，我哋就將呢個叫寶源路咧都行得就即係七七八八㗎啦嚇。咁咧前面咧，我哋繼續往前行咧，就係呢一個叫做咩啊？恒寶華庭啊，咁啊翻返長壽路地鐵站㗎啦。咁啊再往前行呢段咧，應該都會有啲連排嘅叫西關大屋啊，但係咧睇個狀態咧，仲喺度修葺緊啊，裏邊喺度噼里啪啦啊，喺度轉緊啊，所以咧呢邊就暫時冇咩睇啊。嗱，好似呢啲咁啦，啲大屋咧整好咗之後咧，其實咧就應該係暫時未有任何嘅作用住嘅。靜雞雞過對面馬路，俾大家睇下。嗱，我哋可以睇到嘅狀態咧，嗱外立面睇係靚嘅，冇問題㗎。但係咧，你話裏邊實際情況點咧？我估計應該咧都係諗住用啲做啲商業用途嘅，但係咧估計未有咁快可以投入使用啊。OK 啦，嗱，我哋嚟到呢個逢源路啊交界處，往前行咧，我哋就會翻去呢一個恒寶華庭啦。嗱，呢條街咧好精彩，非常多嘢食啊！往前行咧，有炒牛河非常之出名嘅國強啦。咁咧就呢個不用多作介紹啦，因為有好多嘅博主咧都介紹過噶啦。嗱，咁對面咧，嗱，大家睇唔到呢個鐵門仔？放大俾大家睇啦，呢個鐵門仔犀利啊！嗱，呢個鐵門仔犀利啦。嗱，咁佢咧就係一間無名氏啊。咁咧冇招牌嘅，但係咧非常之出名啊，淨係做上晝嘅啫。咁佢嘅聽講佢嘅牛丸粉啦，同埋呢一個牛腩粉咧係非常好食嘅。咁我有幸咧，隔咗都好多年啦，差唔多10幾年前咧又食過一次啊。咁佢裏邊嘅位好少嘅，平時咧就坐街邊食，咁啊比較有風情。咁啊味道上面咧就算係可以啦，但係就即係點講咧？如果你話我好想特登過嚟打卡，冇必要啊。路過咧即係話咁啱得咁 Q 佢開住咧，你又可以去試一試啦嚇。就係呢度啊，呢度係座位啊。佢又冇名嘅，而且咧淨係開上晝嘅啫，下晝唔開噶啦。我冇記錯，開到11點鐘嘅啫，所以大家咧嚟嗰日記得早啲啦嚇。食唔到都冇所謂啊！嗱，就喺斜對面馬路啊，斜對面馬路嗱，咁就會有一間國強啊，食個炒牛河都唔錯。咁啊，國強我哋去過好多次啊，咁啊唔做介紹啦嚇。中意食炒牛河嘅老港咧，就大家都知呢間嘢㗎啦。
嗱喺寶源路呢度咧，仲有好神奇嘅，就係、前面咧有叫做金像集團啦。呢、個都好神奇啊！呢、個叫做德傑日化，賣洗潔精嘅。嗱，呢個金像咧，點解話神奇咧？因為我由細到大咧印象深刻，睇住呢隻笨象大啊！呢隻超級大笨象，可能反光大家睇唔清啊！唔知道我哋有冇觀眾對呢隻大笨象有記憶啦？係用佢哋嘅產品咧整出嚟㗎，亦都係佢哋嘅招牌。嗱，咁對面咧基本上都係食嘢啊，啲商業嚟㗎。呢度幾靚。會拉動啊！嗱，好啦，今日咧帶大家咧行咗一下寶源路啦，同埋呢個龍津西啊，咁咧睇下啲西關大屋咧，重新執整過之後咧變成咩樣啊？嗱，呢度咧3間餐廳嚟㗎嚇。咁啊，應該都換咗一輪㗎啦。之前咧唔係叫呢個名我記得。不過 anyway 啦，其實有更替好正常㗎。OK， 嗱，好啦，行翻出去咧就係寶華路啦。呢度仲有間原始皮膚嘅大屋啊，仲未裝修。同隔離叫明勤帝咧，形成咗非常好睇嘅一個叫做對比啊。OK， 好啦，嗱咁今期視頻咧，我哋先睇住咁多先啦。咁下期咧，我哋仲會有更加多精彩內容，千祈唔好錯過。如果大家仲未點訂閱咧，先點個訂閱，跟住我哋頻道嚇。足不出會喺廣州嘅一啲新嘅面貌。好，嗱咁我哋今期暫時睇咁多，下期視頻咧，我哋再見啦嚇，拜拜。